咁首先多謝兩位今次接受我哋嘅訪問啦，或者我先同阿刁生傾下偈先。咁阿刁生，你就2010年咧就發現有前列腺癌啦，咁都已經差唔多15年啦。咁你記唔記得初係點發現前列腺癌㗎？我係有一日咧就小便出嚟嘅，咁咧就睇咗私家醫生，咁佢就轉介咗我去威爾斯度，咁就證實咗係前列腺癌嘅。咁嗰個癌數咧係比正常嘅病人咧係比較高啲嘅，去到2000幾嘅。咁係喎，癌指數2000都好高喎。咁啊，刁先生，你記唔記得呢10幾年咧，其實你接受過啲咩治療啊？我最初就係有個口服嘅荷爾蒙藥啦，跟住就針劑個荷爾蒙藥啦，跟住就電療啦，跟住就新一代嘅口服嘅荷爾蒙藥啦。咁到最近咧就係比較平穩啦。咁啊，刁生啊，接受咗咁多治療之後咧，咁有冇啲咩副作用啊？或者你覺得同日常正常人嘅生活咧有冇咩分別啊？頭嗰半年咧個治療咧就係會成日出入醫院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嗰個電療啦，跟住就係一個新一代嘅口服藥啦。咁癌指數係平穩咗嘅，咁日常嘅生活咧就影響依家冇乜嘅，純粹就話嗰個副作用咧就係比較攰啲嘅。咁亦都可以去旅行啊，咁做平常嘅生活都大致上 OK 嘅。哦，都幾好喎，咁樣。咁啱啱我哋聽過阿刁先生分享啦，咁或者我都問下何生啦。何生，你記唔記得初自己點發現有前列腺癌㗎？最初咧，我係參加中大嘅大腸癌篩查，咁去到篩查當日咧，就話可以參加埋前列腺癌嘅篩查，咁啊後尾驗出咗有前列腺癌。咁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其實初有冇啲咩前列腺嘅症狀啊，或者小便嘅問題㗎？就冇嘅，只係小便咧係有啲即係唔暢順啦。咁諗住都係一般年紀大嘅前列腺肥大嘅問題，所以當時咧我自己就冇特別去睇醫生嘅。咁跟住後尾就抽個組織就發現有前列腺癌啦。咁你自己嘅心情點樣啊？見醫生嘅時候，醫生都講解得好詳細，同埋佢都提到呢個前列腺癌都屬於初期嘅，咁亦都講咗唔同嘅治療嘅方法。咁我聽咗之後咧，都好，其實就唔係好大嘅擔心。咁而家做咗手術之後個感覺點樣啊？同日常嘅其他人有冇咩分別咧？做手術後咧，就有一段時間咧，就會小便會即係滲尿啦，或者係急嘅時候忍唔到啦。但係過咗2個月之後，就一切都差唔多回復正常啦。而家就大致上都冇乜問題。好，咁啊，都多謝何先生嘅分享啦。或者何生有冇啲咩想同其他男士分享下，同埋鼓勵下佢哋啊？我鼓勵咧，上咗年紀嘅男士或者係50歲以上嘅啦，都盡早參加前列腺癌嘅篩查。咁有時咧就及早醫，唔使驚。咁啊，刁生咧，你有冇啲咩想同其他男士去分享啊，或者鼓勵佢哋啊？我鼓勵嘅咧就話病向淺中醫啦。如果我哋咁嘅年紀人咧，大部分都係前列腺肥大嘅。咁如果佢有病咧，盡快去睇醫生啦。如果萬一真係有前列腺癌嘅咧，咁就真係要面對啦。咁你屋企人啊，同你自己一定要面對呢個現實㗎啦。咁你自己亦都要開朗去應對呢個病情。咁亦都你加埋醫生開俾你嗰啲藥物咧，令到你自己比較好舒服好多嘅。咁今日都多謝兩位嘅分享啦。咁根據數據咧，前列腺癌嘅5年存活率咧係達到84%嘅，而嗰啲第1至第3期嘅病人咧，佢哋5年嘅存活率咧，甚至係超過97%。咁前列腺癌早期嘅時候咧，個病徵嘅症狀係唔明顯嘅，甚至同一啲良性前列腺增生嘅症狀有啲相似嘅。咁所以咧，50歲以上嘅男士咧，都盡量去定期做一個身體檢查，去做一個前列腺癌嘅篩查。而嗰啲如果有症狀嘅話咧，就更加需要早啲去睇醫生，達到最好嘅治療效果。